弟兄姊妹好啊！上一次咧，我哋透過講關於敬拜去認識神，自不然咧，我哋就會呈獻讚美，甚至乎我哋會好想同神建立一個更深嘅關係。呢個就係我哋嘅敬拜。無論人主動咁樣走向神，發出敬拜，又或者神去吸引我哋，讓我哋認識佢，然後我哋亦都會自然咧產生讚美同埋宣告啊。人咧，其實喺敬拜嘅當中咧，就會發出行動噶啦，自不然就會咧作出回應啊。就透過好似我哋特別透過詩歌嘅時候咧，我哋去唱詩歌就係一個行動，就係一個嘅向上帝表達嘅一個行動。其實聖經裏面咧，仲記載咗好多不同種類、不同類別嘅一啲嘅行動或者回應咧，去讓我哋咧學習可以咁樣去敬拜神嘅。唱歌啦、舉手啦、拍掌、跳躍、跳舞、禱告。我哋會鞠躬俯伏、跪拜神，我哋會呼喊去大聲嘅宣告神嘅名字。我哋會彈奏樂器，我哋會奔跑行動，作出好多身體嘅動作咧，藉意去表達我哋裏面嘅意願啦，去表達我哋裏面嘅情緒啦、心情啦。咁咧呢個身體同心靈之間一齊敬拜神咧，係好好嘅。其實聖經裏面更加有好多嘅形容咧，去形容我哋嘅心境嗰種嘅敬拜嘅，係屬於咧喺我哋嘅魂嘅部分嗰個參與，包括係我哋會思想啦，我哋透過默念去敬拜神啦，我哋會好開心歡笑啦，又或者我哋會哭泣流淚，甚至乎我哋會安靜沉默，都係一個講緊我哋內心裏邊嗰種嘅情景，要去敬拜神。係講緊我哋嘅心思意念咧，講緊我哋裏面嘅情感感受嘅部分咧，都同樣咁樣去敬拜神。其實咁樣好好嘅，唔單單淨係外表嘅身體動作，亦都係配合緊咧我哋內裏面嘅情意志，包括埋我哋嘅靈，同步咁樣身心靈三方面都向住我哋嘅主發出讚美同埋敬拜。但係千祈要留意嘅就係，我哋唔好因為外表啦，冇因為動作啦、形式上嘅敬拜咧，讓敬拜成為一種形式化嘅事情，亦都唔好咧偏重於咧感情同埋情緒。現今嘅世代咧，太過重視呢個情緒價值啦，我哋咧不要太過咧在乎、太過着重喺呢方面。如果敬拜嘅重心偏向咗，係滿足人嘅情緒咧，去重視人嘅嗰部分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好容易有偏差。敬拜我哋講過，敬拜嘅主角一定係主耶穌基督，以耶穌基督為重心嘅敬拜，以佢為主角嘅敬拜，先係我哋要嘅敬拜。所以咧，我哋不如翻嚟聖經嗰度講，學習耶穌嘅教導。耶穌話要以心靈和誠實去敬拜神。喺中文咧翻譯以心靈和誠實敬拜咧，我哋如果用中文嘅字眼去睇咧，好簡單就係話一個敬拜者要敬虔，就要專心，心口如一，表裏一致咁樣真誠敬拜神。即係敬拜神嘅時候咧，你個內心深處嗰個真實嘅我咧，就要用呢個真實嘅去敬拜神，唔係做一個外表啊，唔係單單就係做動作係全人嘅。係真誠嘅，冇虛假咁樣嚟到神嘅面前，即係話你嘅表現嘅狀態咧，喺你聚會嘅時候敬拜神嘅時候，其實應該同你平時日常生活你嘅真正嘅你嘅行事為係一樣嘅嚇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唱歌嘅時候，你話神啊，你係我唯一嘅神，但喺你生活當中你會敬拜其他嘅偶像，咁就唔係表裏一致啦。當你心裏面咧對神好多個渴慕，好充滿着愛嘅時候，但係原來你人生生活當中有好多同人嘅拗撬啦，你咧苦瓜乾咁樣咧，完全咧表達唔到你有愛嘅嗰個表態嘅時候咧，呢個亦都唔係一個真實嘅你呢種嘅描述咧，重點咧多數聚焦喺人嘅身上。即係話我哋人咧要好努力係嘛，要以人為本嘅敬拜，我哋好努力自己咧做好自己，又幫自己咧去敬拜神。不過人嘅限制咧係真係有嘅，我哋
自己嘅努力咧係有限嘅。所以咧，其實呢度個心靈誠實嘅敬拜嗰個心靈咧，真正嘅意思咧係講緊我哋係以聖靈敬拜，或者話喺聖靈裏去敬拜神。首先，我哋咧知道咧，我哋係信耶穌嘅人咧，係透過聖靈重生咗我哋，因為耶穌基督嘅救恩，聖靈重生我哋，讓我哋有新嘅生命，更加就係聖靈會同我哋一齊證明咧，我哋係神嘅兒女。我哋就係帶着呢個聖靈俾我哋嘅身份，神嘅兒女咧，先算叫做係敬拜我哋嘅父神喎。並且聖靈用愛去澆灌我哋，讓我哋知道咧，係啊，我哋係被愛嘅，我哋有愛嘅裏邊咧，我哋就唔懼怕啦。有愛喺裏邊，我哋不再懼怕，不再懼怕咧魔鬼撒旦或者其他人去控訴我哋，亦都唔會因為我哋有罪嘅緣故咧，我哋覺得自己唔能夠嚟到神嘅面前，因為神已經俾咗救恩我哋可以去認罪，可以嚟到神嘅面前得到赦罪，聖靈都會俾我哋經歷咗重生同埋自由，所以咧喺聖靈裏邊，我哋反而可以自由釋放咁去敬拜神。當我哋喺聖靈嘅愛裏面運行咁樣敬拜嘅時候咧，聖靈亦都會帶動我哋，指示我哋點樣去到神面前去敬拜佢。聖靈咧亦都會引導我哋，喺當刻嘅時候，我哋點樣去親近神，點樣去敬拜佢，點樣透過聖靈嘅指示，我哋明白神嘅心意，甚至乎聖靈會發出佢裏邊俾我哋去讚美神嘅一啲嘅說話。教我哋點樣去宣告神嘅屬性，更加咧會透過領受啦，透過一啲嘅感動咧，俾我哋知道咧當刻我哋點樣敬拜神，甚至乎佢會俾靈歌我哋去唱出新嘅係由聖靈而嚟帶動嘅詩歌，去引導我哋嘅靈咧向神去表達，所以咧使到我哋咧可以喺聖靈裏面咁樣敬拜，我哋就會更加明白。但願我哋咧唔單單喺敬拜裏邊咧手舞足動去表達我哋嘅情感，更加咧我哋喺裏邊咧藉着聖靈進入神嘅同在，一路嘅去敬拜我哋嘅主，盡心建立呢個更美好嘅關係。